陝西咧其實係一種麵包嘅名稱嚟嘅。咁當年我爸爸開呢間店嘅時候咧，諗下啊，不如用一個麵包嘅名嚟到命名啦，咁樣會比較有突出性咯，特別啲咯。我哋1973年開業㗎啦，媽咪同爹哋咧經營呢間鋪頭咧50幾年㗎啦。咁佢哋而家年紀大啦，而家一般都係由我負責日常嘅店務啊咁樣。一般好多人客咧都好中意食我哋個沙翁啊咁最近咧我哋出咗嗰個葡撻咧都幾受嗰啲街坊歡迎嘅。你哋幾時開始賣鋪？其實我哋賣咗都好耐嘅啦，不過就因為網絡突然間有人講起，咁推介咗俾其他人，咁咪變咗引嚟呢個群體效應咯。其實我哋嘅葡撻配方咧，我唔敢話係最正宗，但係已經係澳門初嘅葡撻開始，我哋已經係嗰個配方嚟嘅。咁因為而家市面上咧好多人做咧都用咗佢哋自己嘅方法，或者用佢哋自己嘅配方。我咧就係用翻最經典嗰個咯。沙翁佢係水、油、麵粉、雞蛋係呢幾樣嘢嘅啫。咁我哋煮咗嗰個粉團咧之後咧就加蛋，攪勻咗之後咧就我哋就會去炸咯。佢整個過程都係比較要注重咯，水嘅溫度啊，落蛋嘅速度啊，咁呢啲係要注意咯。有蛋撻，都好多款式係受歡迎嘅。好似沙翁啊、葡撻啊，我哋嘅批類啊，或者我哋有個拿破崙蛋糕都比較特別咯。一般街坊咧都係各取佢自己嘅心頭好咯，希望保持我哋食物嘅水準咯。我哋其實冇咩話特別宏大嘅願望嘅，我哋堅持做好每一日出品好每一日嘅